斷繁殖唔係講你要好生細路仔啊，係講乘法嘅不斷繁殖嚇。英文講 multiplication， 1乘1等於幾多？嗱，唔好忘記嚇，我哋1乘1等於1，萬事都係由1開始嘅，1對1嚟分享都係由1個人開始嘅。2乘2呢？幾多啊？4乘4啦，幾多？16乘16啦，幾多？256乘256有幾多？65000幾下，65536。嗱，呢個就係天國嘅福音，要傳遍天下，對萬民作見證，然後末期才來到。呢個就係乘法。喺使徒行傳16章5節，佢話：於是眾教會信心越發堅固，人數天天增加。如果呢個先道堂人數天天增加，哇！坐到上面都唔夠坐係嘛？呢個就係我哋嘅乘法。點樣做到呢？好難啊，唔容易係嘛？但係呢，上帝話俾我哋聽下，在他凡事都能。點樣解釋？我有個虛構嘅故事，我話俾大家聽。呢個虛構嘅故事咁啊嚇，耶穌啱啱犧牲咗之後復活啊，40天，然之後升天，喺天上係遇到咗加百利，好大能嘅天使加百利。加百利呢就問耶穌一連串嘅問題。佢話：哦，主啊，你傾注咗自己嘅生命嚟拯救人類，你嘅痛苦係難於言喻嘅，甚至連天使亦都無法完全理解。你嘅死將為所有接受嘅人帶來永生。主啊，所有嘅人都知道你嘅犧牲以及你那不可思議嘅愛同救恩咩？全世界人都明白啦咩？耶穌回答話：冇，加百利，並非所有嘅人都聽過呢個救恩。喺耶路撒冷只有幾位我嘅跟從者正在與他人分享我嘅愛同救恩。加百利就話：咁主啊，你有咩計劃係讓全人類都聽到你嘅救恩嘅信息呢？耶穌話：加百利，我嘅計劃係每一位信徒都將呢個信息向全人類宣講。我吩咐佢哋去話俾其他人，嗰啲人又話俾其他人，呢個又話俾嗰個聽，呢個又話俾嗰個聽，嗰個又繼續話俾嗰個聽，嗰個又繼續話俾嗰個聽，一層一層嘅宣講。呢個就係我嘅計劃。加百利就繼續問，佢話：但係耶穌話，萬一彼得翻去捉魚呢？萬一馬太又翻去稅吏做稅吏嘅角色呢？萬一佢哋變得好灰心，深感失望，咁點辦啊？萬一佢哋冇能夠貫徹到你嘅計劃，咁點辦啊？到嗰時候，你打算點啊？你有冇一啲後備嘅計劃，一啲備用嘅呢？耶穌停頓片刻，就開口講：加百利，我冇其他計劃，我唯獨有我嘅教會。加百利再發問，佢話：但係主啊，萬一你嘅教會將來變得越嚟越大咯，變得好滿足咯，好自足咯，咁萬一繁瑣嘅事務，嗰啲行政事務佔據咗傳揚使命、傳揚福音嘅空間，咁點辦啊？萬一佢哋只係顧住關注教會入邊嘅事，而忽略咗周遭嘅社區，點樣辦啊？面對呢個巨大嘅城市，好似香港咁大嘅城市，萬一佢哋將你嘅使命忘記咗，點辦啊？嗰個時候，你有冇備用嘅計劃？耶穌回答話：冇。我冇備用嘅計劃，我嘅計劃呢，就係唯獨差遣我嘅教會，就係你同我。
嗱，呢一個雖然係好虛構嘅事，但係佢所溫藏嘅教訓呢，絕非虛構。對於傳揚福音一件事，耶穌別無他策。如果呢一份工作能夠俾天使嚟完成，幾好啊，係嘛？我哋可以摁腳係嘛？乜都唔使做，幾好啊？你認為呢？你認為點解耶穌要邀請你同我同佢同工嚟承擔呢份嘅使命嚟傳福音？點解啊？大聲啲！呢個係一個特權嚟嘅，係一個特權嚟嘅，一個福氣嚟嘅，知唔知啊？如果你摁腳嘅話，乜都唔做，哇！養懶人個肚腩就大咯，點啊？係咪早啲嗰頭近係嘛？亞當夏娃喺伊甸園佢要做咩啊？係咪摁腳乜都唔做啊？唔係喎，好忙喎！將嚟我哋去到天國嘅話，你知唔知啊？有人係咪話哇，摘個葡萄送到你嘴咁樣摁腳咁嚟食下？係咪咁嘅天國人咁啊？喺永恆嘅歲月係咪咁啊？唔係喎，天國咧，我哋嘅職業係咩啊？你知唔知啊？我哋嘅職業咧就好似導遊，我哋係一個導遊哇！俾嗰啲外世界、諸世界嘅宇宙，嗰啲天上嘅生靈，將上帝嘅愛話俾佢聽，做導遊話俾佢聽。你知唔知啊？原來我哋以前呢個世界啊，空虛混沌，然之後咧點啊？6日創造，嗰陣時係敬拜上帝。然之後咧，我哋嘅先祖咧就墮落咗，點啊？哎呀，慘就慘我哋就嗰頭近係嘛？嗰頭近。但係咧，我哋好幸運就係咩？將救恩嘅故事係咪？耶穌基督嚟到呢世界上拯救我，赦我嘅罪，為我係死喺十字架上。點解要填命啊？點啊？你哋有冇經歷過咧？有冇啊？你哋有冇經歷過啊？你哋都冇呢個福氣經歷過呢個救恩嘅喜樂啊！我哋墮落咗，但係點樣啊？上帝嘅意義係將我哋救翻起身，將我哋咧真係托高到係萬靈之靈。佢謙卑落嚟，好似螞蟻咁低賤，但係咧將我哋托高到好似咁啊，比天使啊仲榮耀啊，仲高級啊！將來呢個世界係點啊？係一個宇宙中心，就係我哋嘅地球。上帝嘅帳幕在人間，上帝將佢嘅government，將佢嘅政府設喺呢個地球上，成為咗宇宙嘅中心。你話上帝愛唔愛我哋啊？愛唔愛啊？點解上帝咁愛我哋？點解？係啦，冇錯啦。我哋係佢細路仔嚟㗎，我哋係佢嘅兒女係嘛？你做父母親嘅，你愛唔愛你個仔女啊？愛呀，係咪啊？真係上帝嘅愛真係好不可思議嚇！呢啲經文咧非常之熟悉嘅，我哋一齊讀好唔好啊？路加福音10章1、2節，隨後耶穌對他們說：要收嘅莊稼多，做工嘅人少，所以你們當求莊稼嘅主打發做工嘅人出去收佢嘅莊稼。做工嘅人係邊個啊？你同我咯，係嘛？我哋都係佢工人，係咪？點解唔係牧師啊？因為佢哋做嘅關我咩事啊？傳福音係乜嘢啊？我哋係邊個啊？你係邊個？你係所揀選嘅，上帝所揀選嘅特別嘅子民，君尊嘅祭司啊！你係邊個啊？神聖嘅國度啊，係神聖永恆嘅國度喺你生命裏面啊！你係屬上帝嘅子民，係要使你啊宣揚主耶穌嘅救恩，帶領人從黑暗進入奇妙光明。你好犀利，知唔知啊？你喺上帝嘅眼中係點樣啊？你係上帝嘅係眼睛嘅瞳人，你係佢嘅掌上明珠。唔單止啊，佢仲要點樣啊？愛咗你之後，讓你悔改，讓你更新，讓你做每日新造嘅人，讓你每日感恩，讓你仲去差遣你。哇！我真唔明白。我好多時話主啊，我係一個大罪人，我曾經得罪咗你，
我真係唔配。但係主對我講嘅，Sunshine，唔使擔心我，你信咗我就照我嘅話去做就得啦。你使乜擔心？係咪？就照我嘅話做足就得㗎啦。我憑乜嘢去值得你愛我？仲要差遣我去將嗰啲黑暗嘅人帶去光明？憑乜嘢啊？我值咩？我有資格做呢啲嘢咩？有冇啊？回答我，有冇資格啊？你咧？你有冇資格啊？你千祈唔好話，哎呀，我嘅朋友咧好想認識主下，咁佢嚟咗教會，不如咁啦，可唔可同佢學習下聖經咧？未試過嘅喎，我點人同佢學習聖經？我自己都搞唔掂，點啊？咁啊嚇！正話袁牧師講到門徒訓練呢個非常之重要。我喺西雅圖咧，我哋咧成立咗個中文教會，又係非常缺乏嘅就係門徒訓練，非常缺乏。將來咧，我哋請袁牧師過去門徒訓練啊，大使命。我哋一齊讀係咪？以賽亞書60章1、2節，興起發光，因為你的光已經來到。耶和華的榮耀發光照耀你，看啊，黑暗遮蓋大地，幽暗遮蓋萬民。耶和華要興起照耀你，他的榮耀要顯在你身上。嗱，呢個係邊個嘅責任？要興起你啊？邊個能夠興起你？邊個能夠光照你啊？所以你唔使擔心㗎，神照住你啊！呢位最勁嘅神，呢個大能嘅上帝照住你，榮耀照住你，要顯喺你身上。所以咧，呢個責任你邊個啊？唔係你同我啊！我哋算冇幾得係嘛？我哋只係順服喺呢個大能者嘅手下啫嘛，係嘛？我哋而家有靈力，唔係我哋自己㗎嘛，係嘛？佢要光照你，佢要興起你。當佢要興起你嘅時候咧，你坐唔定㗎。你唔能夠坐喺度硬腳嘅，知唔知啊？你係要出去主耶穌同我同在，我一齊做，一齊啦！我去邊度啊？我去嗰啲貧民區嚇，我啲紅燈區嚇。嗱，主耶穌，你同我一齊。當然，我會同你同在，我同你一齊去，我同你一齊去。撒種傳福音唔簡單嘅，亦都唔複雜。上帝有冇話？你只有把握取得成功嘅時候，先至當去行事，有冇講過？冇。上帝有冇話？當你認為傳道係最有成效嘅時候，先至去傳福音，先至作見證，先至為其他人祈禱，有冇？冇。寫奇異恩典曲詞嘅嗰位作者約翰牛頓係嘛？聽過佢名嘛？佢嘅媽媽為佢祈禱咗幾多年啊？祈禱咗7年，7年之後佢就英年早逝，瞓咗，等候復活。但係佢嘅祈禱嘅功效大唔大啊？好大。30幾年之後，佢祈禱得到應驗，就係希望佢嘅仔能夠做傳道人，能夠傳揚上帝嘅愛。所以咧，有時咧唔係馬上係得到效果嘅。我哋係咪一定要見到即係一定要 expect 期待？哎呀，我哋做呢個 project 一定要有效果，我哋先去做。你知唔知啊？後果係邊個㗎？唔係你嘅，唔係你決定嘅，係上帝俾我哋嘅結果嘅。所以我哋只係去邀請就得啦。嗱，呢個傳道書第11章當將你嘅糧食撒在水面，因為日久必得着。看風的必不撒種，看雲的必不收割。意思即係話，你睇風你睇正有當時機成熟嘅時候，最好嘅時機嘅時候，我先做，否則我唔肯做，係咪咁啊？唔係。唔好看風又看雲即係等待最好嘅時機，隨時可以。早晨要撒你的種，晚上也不要歇你的手，因為你不知道哪一樣發旺，或是早撒的，或是晚撒的，或是兩樣都好。所以咧，
隨時隨地，早晚都冇所謂，只要我哋覺醒嚇。而家我哋有冇人係90歲嘅？90歲啊，仲同我哋打乒乓波啊！陳師母而家92歲啦，又係喺我哋教會，即係西雅圖美國西雅圖教會，佢仲講道啊！佢跪低祈禱之後咧，哇！嗰啲年輕人都冇咁快，跪低馬上祈禱，92歲佢參加聖歌，你知唔知係陳光來嘅太太？識啊，有冇先識啊？佢哋喺個香港喺個澳門傳道，而家好開心，我能夠同佢同工。我係義工嚟嘅，務要傳道，不論得時不得時。我講個故事，就係黃少堅牧師。咁喺佢年輕嘅時候，因為傳道咧就俾最初咧就揸咗落監去看守所。看守所咧就暗無天日嘅，佢話係最艱難嘅時候，4年見唔到陽光。見唔到天空嘅。喺看守所嘅時候，6個月之後就被問話：你仲信唔信上帝？信啊，點解唔信啊？你有冇祈禱？有啊，祈禱幾多次一日？咁聖經講話不斷祈禱佢聽唔明㗎嘛。咁5次啦，一早一晚同埋3餐之前咁樣祈禱，大約5次。你死不悔改，跟住咧就定佢下就4年看守所，4年監獄，7年嘅勞改，一共15年。佢之前咧有個愛人即係有個女朋友好愛住個女朋友。我等你等咗15年。監牢咧就比看守所咧就好啲啦，家人咧就可以嚟探望。同埋咧，你可以寫信，譬如話1個月只有1封信可以寫俾家人。雖然喺監獄務要傳道，無論得時不得時，總要專心。佢喺監獄裏邊嘗試傳福音啊！嗰啲監犯都好粗啊，講爛口啊，咁佢又冇辦法避免啊。但係咧，佢插話嘅時候咧，嘗試插一啲佢哋能夠聽到，亦能夠傳福音嘅，比如話。你知唔知嗰啲紅十字會嗰啲醫院嗰啲十字架啊？點解會有十字架？同埋點解紅十字會嘅十字架係紅色嘅咧？咁即問呢啲咁嘅問題希望能夠有一啲咁樣嘅話題係可以傳福音。點知俾人告密，咁又坐多幾年監，所以一共15年。其實咧好自然嘅，你俾上帝咁愛咁看顧，好似我自己咁樣我犯咗好多嘅罪。好多嘅虧欠，但係上帝仍然唔會放棄我，仍然愛我愛到底。所以我有乜辦法係唔將佢嘅愛傳揚出去？我有乜辦法係坐着唔動呢？看顧嗰啲即係最低微嘅人呢？嗰啲低微嘅人值得我哋去看顧，值得我哋去傳福音。嗰啲好有錢嘅人，心裏好空虛嘅人，亦都值得我哋去關懷，值得我哋每天去為佢祈禱。如果我哋做工，我哋唔祈禱，唔先祈禱嘅話，就靠自己冇能力。我試過係冇能力。我記得咧，我喺新加坡嗰陣時我係Thompson Road Chinese Church 嘅副堂主任，好多經歷好多經歷，好感恩啊！今日我曬一曬啦全部咧都背後咧就係唯一。背後有一位就係耶穌，就係主耶穌喺背後。有一次咧，有個 Rebecca 年輕嘅女子跟我學唱歌，咁咧佢提到有朋友咧佢知道我係基督徒，講到祈禱咁祈禱，我就覺得佢對信仰係有興趣跟住有一次咧就咁啱，我真係上帝真鋪路喎！有晚黑咧小組員，我喺教會嘅門口嗰度咧就出嚟小組員啦。我見到 Rebecca 企喺旁邊喎。點解你喺度嘅？點解你喺度？我啱啱聖經小組員啱啱咧就完咗，我哋每個星期1次嘅。咁我喺度等人好唔好下個星期同我一齊嚟小組啊？
我哋好好嘅，一齊討論，一齊學到好多嘢嘅。哦，好啊，結果咧一嚟咧就唔斷啦，而且就做咗基督徒啊。另外一個咧 Lily 係喺邊度咧？有人咧就邀請我就去一個Sunday Church，即係星期教會嘅好大型嘅教會嘅一個春晚啊！春晚即係春節晚會，一邊咧食大餐就一邊睇春晚。咁咧跟住咧就呢一個Lily 咧就坐喺我旁邊，我哋唔識噶嘛，係嘛，陌生人嚟㗎。我哋開始傾偈話，Lily 啊，你睇下住喺邊度啊？幾好啊！原來佢同佢丈夫咧就住喺我哋其中一位華人教會嘅附近。我話：你就住喺我哋教會附近啫喎，唔係我服務嘅教會，係主安教會，好近嘅教會。佢話：係啊，好啊，我試下咁啊，我哋交換咗微信咁樣。佢嚟啦，一嚟咧就冇停啦，跟住參加查經受洗教會一段時間嚇。咁最近咧，我仲同佢微信佢話：哇 Lily 啊，因為我要講到啦，我好想問下你啊，最近嘅近況點？好開心啊！我哋好多活動㗎，我哋聚完聚會之後咧，就晏晝咧，我哋就去分頭去拜訪好多人㗎，咁咧就有好多事工嘅。你知唔知啊 Sunshine 佢話咧，我好開心啊，我好多謝你啊！我好多謝你係邀請我嚟呢間教會，我好開心，真係好有意義。同埋咧，我嘅丈夫都戒咗煙酒啊，同埋我一家三口咧都嚟咗呢個教會做 Long Chinese Church， 好感恩。呢個唔係我嘅工作，我就係好簡單啫嘛，邀請佢啫嘛，有咩做啫？係嘛？好簡單，就係邀請。嗱，呢個 Pastor Dan 咧。係我其中一個 mentor 中間嗰個咧係佢嘅太太嚇，佢哋咧一家人咧好愛主，佢係聯會我哋嘅聯會嘅植堂嘅一個主任，有其父有其母就必有其子嚇。佢哋兩個嘅仔咧都係傳道人，兩個都好鼓勵人心嘅。你知嘛？佢哋係點長大嘅？喺家庭聚會嗰度長大，喺教會長大嘅。我就問佢爸爸媽媽，我話你點樣帶大你嘅細路仔㗎？佢哋仲有一個妹啊，仲有一個妹3個細路仔。佢哋話我哋每日都有家庭崇拜，而且咧主持嘅人咧輪流主持。爸爸媽媽跟住兩個哥哥跟住妹妹嗰陣時4歲，佢主持嘅時候，讓我哋一齊做手工嚟敬拜上帝。4歲就主持家庭嘅敬拜。提摩太後書2章2節，你在好多見證人面前聽見我所教訓嘅，也要交託那忠心教導別人嘅人，能夠教導別人嘅人。呢個就係門徒訓練 ，reliable 係 trustworthy 係揀選嗰啲忠心嘅，嗰啲係可以信靠嘅人。你係咪忠心？人哋容易信得過你。如果人哋唔容易信得過你，你邀請人食飯，食多幾餐。呢個咧就係 Dan 牧師嘅一個佢分享嘅一個 slide 嚇。佢話咧，每日咧就祝福他人3次，每日咧聆聽他人3次，每日咧就同其他人食飯3次。點解食咁重要啊？你食過先知道啊嘛，更加了解對方。食嘢嘅時候好輕鬆，係咪？一齊食飯嘅時候，但係咧食飯咧可以建立友情，可以建立信任。每日咧就靈修7次，每日與人分享2次。呢個咧係一個目標啦，就唔係 number game 嚇，一個目標啦。但係做唔到喎，每個星期。可唔可以啊？唔好每日啊，每個星期可唔可以？降低啲標準啊，唔好咁高標準啊，係嘛？我希望大家都記住，耶穌嘅方法係乜嘢？我哋就係用耶穌嘅方法嚟做人，係嘛？我哋一齊讀好唔好啊？馬太福音9章35至36節，耶穌走遍各城各鄉，一齊讀，在會堂裏教訓人，宣講天國嘅福音，
又醫治各樣疾病。他看見許多嘅人，就憐憫佢哋，因為他們困苦流離，如同羊沒有牧人一樣。各位，你有冇遇到好多疾病嘅人啊？你身邊有冇人患癌症？有，肯定有。有冇患心血管疾病嘅人？有嚇。有冇患糖尿病？好多呢啲三高啊，哎呀真係越嚟越多啊！我話俾你聽，越嚟越多。如果我哋唔注意飲食嘅話，越嚟越多。最近呢，我去咗英德啊，咁就幫Dr. Viby， 即係 Viby 醫生翻譯，一個美國醫生。咁佢太太就做主講嘅，就一個健康報導嘅活動。咁呢，真係好需要，真係好多嘅愛，好多嘅憐憫啊！好多人好似羊咁啊，冇牧羊人啊，流離失所啊！呢個就係耶穌嘅憐憫，耶穌關懷，耶穌同情好有同情心。服務真傳，佢講到，只有基督嘅方法才能真正成功地感動人。救主與人相處，為他們謀利益，好重要。作祝福他人嘅人，為他人謀利益，唔係為咗我哋自己嘅利益。他對人表同情，服侍他們嘅需要，博得他們的信任，然後吩咐他們來跟從我。你博得人信任好唔好呢？好唔好啊？好。點解？點解好啊？我唔夠錢使喎，你咁信任我，你借啲錢俾我係咪咁啊？唔使。我哋同台食飯，食過幾次啊？我好了解一個人，佢又信任我，我又信任佢。build up 咗信任 ，build up 咗友誼，甚至係彼此關懷愛心。然之後我話：係啊，我係信耶穌嘅，我得到好多嘅益處，我真係好多嘅愛。我家姐又好愛我，我得到好多嘅愛，好多嘅關懷。我希望呢個福氣啊，你都會有。去試下咯，嚟教會啊！教會咩嚟㗎？教會咩嚟㗎？好啊好啊，未去過喎，未去過就應該去啦，係咪啊？一定要嚟啦！即係有咗朋友咧就好容易嘅，你就係邀請嘅啫。城市報道最好嘅就係點啊？小組、小教會，最好係家庭教會。呢度報道論佢話咩？一齊讀好嘛？我們不要在城市裏建造大型建築物，但主一再賜下亮光，叫我哋應當在所有嘅城市中建立小型嘅機構，作為發展感化力嘅中心 （Center of Influence）。喺城市小型嘅機構咩啊 ？Small group 咯，小組咯，家庭教會咯。你有冇去過家庭教會啊？點解如果有家庭教會嘅話，真係好好。我嘅祈禱就係我哋真係有多啲家庭教會。呢個係喺西雅圖嘅 Tacoma 嗰個城市，離我屋企大約半個鐘。建立家庭教會嘅人，你猜幾歲啊？28歲嘅 Michael， 佢嘅新生 BB 係6個星期大，嚟到家庭教會就係呢一班人有抱住細路仔嘅，有一啲係7、8歲嘅，佢哋有唔同班喺另外一個房。佢哋一齊咧，仲係演繹聖經嘅故事。有一家人咧，帶住2個細路仔，第一次嚟，咁咧第二次咧就再嚟。點解咧？佢哋嘅細路仔嘈住要嚟，佢哋唔嚟唔得啊！呢個父母親，所以結果咧好開心啊！末世嘅教會唔係停留喺持續或者係管理上，而係一個運動。教會每一個人都發動起嚟，傳道人同埋教會領袖係培訓裝備人嘅。教會成為不斷以成法繁殖嘅多樣嘅事工小組。教會做工嘅人唔係只係傳道人，而係多數咧係在職嘅社會上嘅任職人員。建立新嘅教會就唔只是係
區會嘅策略啦，而係不同事工所努力嘅結果。咁樣領導我哋教會嘅管理層就係區會，就唔係在管理地方教會，而係幫助繁殖更多嘅教會機構。所謂嘅教會機構就更多嘅聚會點，更多嘅家庭聚會，更多嘅小組，更多嘅教會。從基礎做起，就係每日親近主。好多時我哋祈禱唔夠。耶穌傳道嘅方法係注重因材施教與分活法，佢將教義融入日常嘅互動，打破咗階級同埋文化嘅隔閡。咁你我呢？你我點樣去傳啊？好簡單，正話我嘅見證就係咩啊？持續地禱告，持續地聯絡，持續地發出邀請，咁簡單。呢三句係咩？做唔做得到啊？做得到啦，4歲細路仔都可以做到。你咁厲害，點解做唔到啊？係嘛？持續地禱告，持續地聯絡，持續地發出邀請。所以咧，好簡單，其實唔好俾自己有壓力。同埋咧，同人查經，你知唔知啊？你得到嘅比對方仲多啊！如果你有機會咧，同人查經嘅話，教會咧，袁牧師發咗個 email 俾我，個查經嘅資料非常豐富，一睇就懂噶啦，有彩色嘅照片，有文字，你照讀搞掂。但係唔係好照讀啦，當然係嘛？我有一個朋友咧，我嘅鄰居嚟嘅。同一個社區住嘅，我鄰居叫做 Lisa， 佢咧係唔信主嘅但係咧佢因為我哋交咗朋友啦，佢居然咧就被同化，有少少同化有少少被影響。咁咧呢個咧就係希望健教中心，大概半個鐘嘅車程嚟我屋企。咁咧佢哋每一個月咧都有免費同人哋看病同埋牙醫整牙。咁咧佢哋有義工嘅醫生牙醫，佢哋好熱心㗎。佢哋可以投入到咧，即係唔係賺錢嘅，佢哋免費嘅，將愛傳遞。呢個女士咧係 Esther 醫生，我同佢好朋友嚟㗎。咁有一晚咧，我就帶 Lisa 我嘅鄰居咧，就去參加佢哋健教中心。咁佢又去喎，咁我開住車咁一齊去。咁去咗先，啱啱就講大病糖尿病。哇 Lisa 咧，舊年咧係糖尿病嘅邊緣，仲唔使食藥。今年佢要食藥啦，糖尿病係咪上帝嘅安排咧？佢聽咗之後好得着，同埋咧啱啱嘅健教嘅嗰個主任，即係區會嘅主任又嚟，女嘅，同佢傾，將自己嘅見證，其實就講古仔啊嘛，將自己嘅經歷講俾佢聽。跟住佢講咗句話，我好受感動。你猜佢講咩？佢話 Lisa， 你係上帝嘅寶貝。你係上帝眼中嘅瞳人，你係佢手上嘅明珠。哇！我聽咗個眼淚都想出嚟，跟住就為 Lisa 祈禱。過2日係新地，我哋屋企有個 party 咁Lisa 又嚟啦。咁人都差唔多走得七七八八咧。Lisa 同我仲有一個好熱心傳道嘅Lydia 姊妹，我哋一齊傾傾下偈一齊祈禱啦。Lisa 話我唔識祈禱。你哋祈啦，咁跟住Lydia 祈禱，祈完禱之後我祈禱，祈完禱之後咧，跟住 Lisa 咧就開口祈禱，人生第一次開口祈禱喺人前，佢祈禱感恩讚美主，我第一次聽 Lisa 祈禱。呢一位又係我嘅 mentor， 佢比我年輕好多林牧師，佢嘅太太係韓國人，佢哋建立又係植堂嘅牧師佢太太又好有愛心嘅，去過麻風村服侍麻風病人嘅義工嚟嘅。林牧師係中國人，咁佢喺安德烈大學畢業之後咧，就分配咗喺馬里蘭州開新工。有一次我同我丈夫因為去咗馬里蘭州，就喺佢屋企就過咗2日，就見到佢個教會，佢教會嘅長老同我哋講，佢話咧林牧師同佢太太係我見過嘅最熱心嘅傳道人，佢哋星期日咧唔休息嘅，
星期日係最好時光，要不就係請人嚟屋企食飯，一係咧就有人請佢哋食飯去佢哋屋企，一係咧就喺公園咧同人 social 同人社交，一係咧就約人喺公園一齊 picnic 一齊野餐，一係咧就呢樣做嗰樣。星期日咧係安排到滿滿嘅，咁樣嘅傳道人咧，你要唔要？嗱，呢個城市報道就係呢個喺東京，呢個女嘅咧，嗰個又遮咗個面嘅咧，係佢嘅老細。有一次佢就話：老細，我哋可唔可以喺 lunch 嘅時候辦公室，即係佢哋嘅辦公室，東京大城市可唔可以有一個咁樣嘅小組啊？老細 OK， 只要唔會影響工作就係咁樣開始啦。就開始咗聖經小組啊，好唔好啊？呢首歌係316嘅歌啊。道路誰崎嶇，還是要堅持下去，為主撒種實在是不容易，單靠主恩萬事成，前面困難和委屈，抬起頭來鼓起勇氣，誰不願安舒，我們卻選十架路，記憶踏上要完成這征途，雖經挫敗不泄氣，應有彩虹做應許，明天還是一樣燦爛與美麗。親愛的兄姐妹，我們本是陌路人，但是感謝主恩，我們稱自己彼此接納包容，在主內合一，仰望基督，同奔天路，快樂無比。健康報道嘅巨大成果就係上個星期，就幾日前我從英德翻嚟，呢個主講人呢叫做陳老師陳老師話俾我聽，佢哋嘅健康報道呢有一個點佢哋就因為健康報道cooking class 教你點樣煮嚟更加嘅健康，就係因為健康報道嗰個新點喺短短嘅時間20幾人受浸，跟住呢發展到100幾人，就係因為健康報道。城市報道我哋係點呢？因為我哋又冇學校又冇醫院，我哋喺西雅圖真呢出有啲朋友每個星期日出去為耶穌舉牌，有興趣嘅人呢就同你傾偈，冇興趣嘅人呢望都唔望，咁我哋就好有目標啦嘛。有興趣嘅人呢會同你傾偈嘅，會問好多問題。我第一次出去呢個呢就係第一次，我哋出去嘅時候攞住個3個牌，兩邊都有嘅。第一次啫，上帝真係好愛我哋，第一次就俾我哋上一上年頭。有一個爸爸同埋佢個仔，佢個仔係做 IT 嘅喺西雅圖，咁呢個爸爸呢大約都係50幾60歲，馬上就行過嚟，我哋一攞牌出嚟，佢馬上行過嚟喺公園。你哋有冇固定嘅聚會地方咁跟住問咗好多問題。好咁佢哋一睇咧就知道你咧信主信得好認真。呢張牌話：現在正是為耶穌到來做準備嘅時候，你準備好未？跟住嗰隻就嚟啦，一直嚟到而家冇斷過，所以好感恩嘅，好感恩。城市報道咧，我哋有好多辦法，呢個其中嘅辦法，但係好感恩，上帝一定會參與，一定會係幫助我哋，一定會幫助我哋，與我哋同在。我哋講咗好多嘅故事，今日聽咗好多嘅故事，希望大家都有個感動。經歷過主愛嘅人唔可能永遠沉默。我哋唔需要成為偉大嘅講員，站喺講台上講道。我哋只需要成為一個願意受教育、願意愛嘅門徒。有一日喺天國，或者有人會喺到你面前對你話：好感謝你當年邀請我嚟教會啊！去到新天新地，你會遇到一啲人，好感謝你，感謝你為我祈禱，感謝你冇放棄我，因為你，我認識咗生命嘅至寶。嗰一日我哋會發現世界上最有價值嘅事，從來唔係賺幾多錢、擁有幾多，而係有幾多嘅靈魂係回到天父嘅身邊。今日主耶穌唔係喺度尋找完美嘅人，佢係尋找願意嘅人。
或者今日上帝係感動你，從一個人開始為一個人祈禱，為你身邊嘅一個人祈禱，你願意嗎？你願意將主嘅愛係傳俾你身邊嘅人嗎？先祈禱，如果願意嘅，我哋起立好嘛？我哋起立一齊係唱呢首歌。呢首歌嘅歌名叫做 Hineni， 喺希伯來原文呢，意思即係我在這裏，亦都係表達到一個含義，就話呢：「我已經預備好啦，隨時隨地可以聽候差遣。Hineni， Hineni， 我在這裏。」我哋一齊學唱呢首歌。日後的主啊，求你使我在心中放下心中所愛。日後的主啊，求你使我到最心中，心中偶像。自己为己，无怨无悔，永不回头。直到我再次看到你的照明地，无怨无悔，我在这里。你可以醫治我哋，你可以愛我哋到底，可以拯救我哋，可以喺黑暗之中將我哋提拔，引我哋去光明之處。主啊，我在這裏，雖然我有病，但係你仍然可以差遣我做美好嘅見證。感謝讚美主，我哋祈禱奉耶穌名。